不畏強權，敢講真話。大家好，我係偉哥啊。應粉絲嘅要求咧，今日又嚟到星豪單蹄啦。星豪單蹄佢夠膽話惠陽嘅第一豪宅，佢唔單單指佢嘅品質好啊豪華，就係佢嘅配套啦。佢自身嘅配套咧，我目前認為係成個惠州市最強嘅配套，冇任何一個樓盤有去到佢咁嘅配套嚇。等下我會帶你去睇睇，除咗佢自身嘅配套咧，佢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強嘅。咁而家好似嗱，從呢個位置嗱，見到呢度行過去咧，400米左右呢個方向就係惠州第六人民醫院啦，係一個3甲級嘅醫院嚟嘅。此之外咧，嗱，從呢個位置行上去，一左拐落去咧就係惠陽嘅高鐵站。惠陽高鐵站喺呢度過去咧1公里左右，3甲醫院咧大概500米嘅。除此之外咧，嗱，從呢個迴旋處呢度向南面走，走到咧有一個玻璃幕牆嗰一棟寫字樓下底咧就係大潤發超市，對面咧就係天虹商場啦。仲有一個咧就係西區嘅農貿市場集中喺度嘅。而家呢個樓盤就係呢個位置嚇，佢就有一個叫做愛心巴士嘅站點喺呢度。呢度咧就係上落點啊，就可以直達18蚊就到咗深圳嘅蓮塘同埋羅湖口岸嘅啊。咁好啦，而家咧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星豪單蹄嘅樓下嘅一個叫星豪酷酷嘉頓嘅呢個自己嘅商業中心。而家賣緊嘅呢一區咧就係叫 T 區啦嚇。呢個 T 區呢度係第4棟，仲有少量嘅。隔離嗰邊係第3棟，只要係呢2棟嘅。呢兩第4棟、第3棟視野都非常之好嘅嚇，都可以望到前邊冇遮擋嘅，從隔離望喺呢度。當然係第4棟嘅視野係最好，剩低少量嘅啦。但係目前嘅政策咧，仲可以申請送家私嘅喎嚇。咁好啦，依家咧今日主題就係嚟睇下個小區裏面所有嘅配套啦。嗱，依家咧就係嚟到呢度睇一睇啊！佢本身呢個商業咧，我同你講啊，疫情之前咧，佢係比較繁華嘅。疫情之後咧，就好多嘅有啲商家咧就撤咗一部分嘅啦。不過依家嚟講，樓上主要係食嘢嘅，同埋睇電影嘅嚇，環宇影院，仲有健身房啊，仲有咧有幾間嘅嗰個餐館喺上邊嘅啊，行上去仲有 SPA 睇書健身，全部都有。首先嚟睇下前面呢一排嚇，前面呢一個咧就呢個係屬於樓下下底第一層嘅商業啊，見到有漢堡王仲有真功夫啊，嗰邊咧仲有買手機數碼嘅都有嘅。好啦，再往前走咧就係佢嘅一個超市啦嚇，佢一個超市咧以前係永輝超市嘅，就撤走咗之後咧，依家就換成叫做興勤超市啦。呢個商業街咧都係下底都係食嘢嘅、買嘢嘅比較多甚至都有華為嘅專賣店啊，仲有蘇寧易購專門去賣電器嘅仲有咧呢一邊嘅牙科仲有藥店門診部全部都係有嘅呢個商業綜合體咧都算 OK 嘅，好大又算唔上但係屬於中等嘅都係滿足到你生活所有嘅需求嘅喎。你睇個興勤超市，佢專門有設到一個咧叫做外賣騎手通道好多咧呢度買嘢叫外賣嘅咧集中喺度。裏面咧都有一個買衫褲買服裝嘅都非常之多嘅嚇。佢有好多個通道，呢度就係嚟睇睇呢邊咧係賣華為手機專賣店，呢度咧就係佢嘅按摩椅啦嚇，數碼都得嘅，呢度可以按摩口腔等等全部。呢度就係一個興勤超市啦，過嚟望一望之前咧嗰個永輝搬走咗之後咧，興勤超市相對嘅佢嘅價單咧，比永輝超市會平好多嘅，都好親民嘅全國連鎖嘅。佢好多嘅地方，好多城市都係有呢個叫做興勤超市嘅。你睇下，裏面都係比較多嘅咁好啦，依家咧，我哋嚟呢邊行一行，特別係買餸生鮮都係比較齊全嘅，乜嘢都可以買得到嘅喎。
咁好啦，我哋繼續去睇下出邊嘅嗰啲街市啦。好啦，而家行到出嚟，見到呢啲食飲比較多嚇，麥舌冰城呢個呢，仲有江西米粉嘅，我第一次聽到話江西我知道有柳州米粉啦、桂林米粉啦等等。呢個趙一鳴嘅零食，呢個有全國連鎖嘅。行過嗰邊呢，就係瑞幸咖啡啦。有一過嚟呢，就係有足球遊戲室等等非常之多嘅。其實佢嘅商業你慢慢行真係2個鐘你行唔晒㗎嚇。呢個只不過係佢嘅商業綜合體嘅一部分。到嗰邊呢，佢仲有一條商業街嘅，就係學校後面嗰度嘅。好啦，而家嚟到呢，就係佢嘅手樓鋪。手樓鋪呢，佢全部買晒之後呢，會變成做業主嘅會所嘅。依家樓上呢，已經有嗰個舞蹈培訓嘅，有街舞仲有一個呢，就係嗰個高爾舞、拉丁舞等等嘅。呢個位置呢，個商業都係睇呢個學校呢，就全部係俾嗰啲即係課外培訓嘅即係學生放咗學之後呢，就係加強嗰個補習班佢上高呢，就係嗰啲美容嘅比較多，同埋美容院好啦，咁而家呢個會所佢就叫做會所遊戲館。嗰邊呢，仲有一個遊戲館呢個就係單葉湖。單葉湖呢，就係一個沿湖散道，係非常之長嘅從呢度開始佢裏面呢，就養咗好多黑天鵝嘅我帶大家去睇睇黑天鵝。聽講佢舊年年底嗰陣呢，就孵咗好多仔出嚟嘅。黑天鵝呢，佢要求嘅水質係非常之強嘅因為佢本身呢個呢，佢出自一個高原嘅天山上邊嘅，所以發展商呢都花咗重金聽講最初攞咗6對翻嚟一公一奶有6對。OK， 你就俾一個業主去釣魚咁樣係搞瓜咗嘅。但係依家呢，佢就保護得非常好，為咗養呢個黑天鵝呢，佢係呢個單葉湖中間呢有起到一個小島全部係俾佢嗰度做棲息地嘅喎。湖邊呢，大多數都係別墅啦當然呢度別墅嘅獨棟好誇張嘅喎。當時賣嘅時候呢，冇批都賣到成1000幾2000萬一套嘅。但係依家呢，好似賣幾多錢唔清楚啦。但係推時候買得起咁嘅別墅嘅，佢唔會攞出嚟再賣嘅。除此之外呢，就係連排㗎啦依家呢，都有買緊連排嘅別墅嘅。呢一區別墅再過去東面呢，佢叫九陽。九陽嘅話呢，佢價單會比較平嘅依家，大概係500-600蚊一套咗，佢係連排咁佢嘅邊位可能就會貴啲。整體嚟講呢，呢個單葉湖呢，係一個非常好嘅散步嘅地方啦。一到朝早或者晏晝一家人都可以來呢度行一行非常之舒適嘅此之外，佢呢邊周邊呢，高層呢幾期嘅全部都買晒㗎啦。星河丹台佢就係朋友咁自己自然嘅一啲配套，仲有一個咁大一個湖。佢呢個湖都係活水湖嚟㗎。佢一樣係2架潛水潛落嚟嘅，一架喺後面，因為佢後面背面有一個叫豐田水庫嘅，仲有一個呢就係亞公頂公園嘅。2架潛水潛落去呢，佢從南面呢度佢就係排到嗰個大澳河嗰度去㗎啦。所以呢個湖水呢，都好清澈、好乾淨㗎啦你睇呢個湖幾靚前面呢幾棟真係大戶人家可以住得喺呢度別墅都唔簡單㗎。可以單呢個先頭位呢個獨棟嘅睇下下底，加埋起碼成1000平方都有㗎。所以講星河丹台以前高層嘅人都係話揮官則富嘅啦，因為佢當時冇批賣到2萬2萬，都係一下子賣晒，而且咧佢唔俾呢啲 A 盞賣嘅喎，佢自己賣嘅喎，所以佢有足夠嘅底氣，就説明呢個樓盤嘅稀缺性因為佢最強嘅，之前有介紹過嘅就係佢嘅自己嘅一個非常好嘅一個教育資源啦。佢之前咧發展商自己起到一個咧就係從幼兒園、小學、初中、高中嘅全齡教育嘅，有係引進咗我哋中國好知名嘅一個叫華師大附屬學校，直接咧引進喺呢度。後尾咧佢一起咗之後咧，佢成個學校就冇上
免費交俾政府啦，就變成公立學校，又係華師大。就係因為咁嘅學校，造就呢個樓盤呢，就可以賣到2萬幾蚊冇批，個個都係靠搶嘅。呢個就係星豪丹提啦。你知啊，中國一直都係叫望子成龍嚇，都希望細蚊仔咧成績咧名標監港，個個都話讀得好書，讀書係改變命運嘅嚇，係我哋中國大陸嚟講，所以講好多家長都係非常之重視嘅。好啦，嚟到呢度咧就冇見到黑天鵝嚇，個黑天鵝唔知藏喺邊度啦，但係有見到嗰啲白鷺飛嚟飛去嘅嚇，仲有見到啲水鴨，你睇個白鷺咧，佢隨時都可以睇得到嘅。嗱，嗰邊嚟講個別墅個下低啊，到處都係白色嘅飛嚟飛去。佢呢個證明佢白鷺喺呢度可以生存嘅，佢水質係好好嚇。因為佢一樣對水質嘅要求係比較高嘅。哇！如果買到呢個湖邊嘅別墅嚇，真係舒服，真係自己屋企啊可以釣魚㗎啦。你睇佢圍欄嗰度可以做到個釣台嘅。平時嚟講咧喺屋企唔使出去釣魚都 OK。嗱，呢個咧又係做到一個棲息地嚟㗎，佢有好多水鴨啦，好多嗰個即係話白鷺啊，同埋黑天鵝，佢都會有時走上嚟呢度。呢個圓湖棧道咧，舊嘅到晚黑都係非常之靚㗎嚇，可以跑步，因為佢咧邊位呢度咧晚黑睇上去有燈光嘅，可以睇得到嘅。你睇好多業主咧就帶自己細蚊仔嚟呢度湖邊玩，都係比較舒服嘅嚇。好啦，就係呢個就係佢嘅單元湖啦。你話小區裏面有咁嘅環境、咁大嘅湖，好難得嘅。咁好啦，而家再望一望佢其他嘅商業啦。好啦，而家嚟到就係佢小區裏面嘅商業街嚇。呢個位置呢個大門你就係睇單元湖嘅一個出入口啦。呢度咧就做到幾個景觀台比較靚嘅。佢裏面有2條商業街嘅小區內部嘅。呢條因為呢個係一個學校嚟㗎，從呢度開始全部都係學校。你睇從嗰度沿街過嚟，包括呢一邊，佢下街咧下底咧就好多大商嘅嚇。咁而家好啦，我哋嚟睇一睇下，過嚟呢邊呢啲街鋪，你睇下冇吉鋪嘅，任何一間都開咗。所以講你基本上生活上所有嘅嘢呢度都可以買得到包括食嘢可以過嚟嚇，包子店啊，仲有咧。按摩揼骨修腳嘅仲有藥店食嘢嘅士多店。呢個位置咧就係落去咧就係全部都係學校啦。學校喺呢度小區裏面嘅嗰個大門入去嘅呢個學校係非常之大嘅，18年嘅一個教育集中喺度。幼兒園、小學、初中、高中呢度排列一直過去。首先呢個第一個呢一個係幼兒園嚟㗎，小學、初中、高中一直過去行上去，成一個學校咧都去到近400米咁長嘅，就咁樣排列過嚟，而且全部都係華師大附屬惠陽學校喺度，亦都係目前係惠陽最好嘅一間學校嚇。好啦，繼續呢邊咧一樣都係佢嘅商業，一樣佢每條街鋪咧。因為佢下底基本上呢個高層下底咧，外街都可以有呢啲街鋪嘅。咁呢度一直可以行上去，行到都有街鋪。裏面咧就係嗰個體育公園啦。呢一邊咧只係買生鮮啊，買生鮮、買餸、買水果。特價黑甘蔗9.9塊冰糖水。所以咧唔單話係嗰個超市興勤超市裏面有嗰啲果蔬生鮮買嘅一樣嘅，呢幾條街。商業街都非常多生鮮賣，畢竟而家呢個星豪丹提裏面已經係只有5萬幾人嘅，咁你話呢啲街鋪都可以完全可以滿足到佢啦。嗱，呢條街咧主要係食嘢比較多啦食早餐你睇下湯飯快餐早餐同包子店重慶小麵食麵嘅乜嘢都係有嘅喎。佢呢一邊咧就係別墅區啦而家咧呢條裏面嘅街鋪都係得其中嘅一條街嘅啫其實佢仲有一條街嘅，嗰條街咧都有圖書館乜嘢都有，你連5間店都有買智能門鎖，所以同生活或者係裝飾息息相關嘅，乜嘢都滿足到你嘅。
睇睇一直上去都係街鋪嚇。生活喺呢個小區，基本上係足不出戶啊，可以享受所有嘅嘢。除非你真係想行去出邊行一行啊，去大潤發行一行啊，天龍商場啊，或者係萬達廣場啊，咁啊出去。基本上咧，你都唔需要嘅。所以呢個小區佢除咗呢啲你講嘅教育、醫療啊，裏面都好多門診部嘅喎嚇。嗱，呢個咧又係佢嘅診所啊。平時嘅傷風感冒啊、睇病啊，呢度都可以搞得掂嘅嚇，都唔需要話去到醫院。除非咧有啲需要去醫院檢查嘅，就係呢個診所。反正一條街上去都係，要行咧真係要慢慢要行到你腳嗰先啊！今日你冇辦法啦嚇，好辛苦同你拍呢條視頻啦，因為佢裏面咁大一個小區，我都要兜兜轉轉全部拍晒俾你睇嘅。好啦，嗱嚟呢條街咧行已經係行到好多啦，行到我腳有啲酸啦嚇。呢度仲繼續行到前面就轉個彎拐過去，都係商業啊，非常之多嘅。咁好啦，依家咧帶你去睇下嗰個體育公園啊。呢個都係叫別墅區啊，叫九陽啊，星河丹台。哇，幾靚！佢有幾個大門，呢其中一個大門呢個係南門，佢仲有一個北門，仲氣派嘅。嗰邊仲有老漢松啊，真係古色古香嘅。依家咧有20套保留嘅發展商推出嚟嘅啊，500幾萬到800幾萬之間。呢個別墅佢就係前面嘅前睇嗰條湖啦，就單熱湖嗰度嘅。咁好啊，嗱對面呢啲都係全部都係街鋪嚇，買生鮮啊，買乜嘢都係有嘅，好齊嘅。哇，一直上去都係。好啦，而家嚟到咧佢嘅自己小區嘅業主嘅體育公園啦。嗱，呢一棟咧就係佢嘅一個會所嚇，有一個星動力健身房，見到未？呢個健身房犀利啊！好少話見到咁大嘅，有幾千平方嘅啊，成2樓都係，呢位幾長啊，都好多業主有做健身嘅。呢度嘅健身收費好似1年先係800幾蚊嘅，即係星河丹台嘅業主嚇，800幾蚊1年，相宜1個月70零蚊。哇！呢個咁大嘅健身房，乜運動器材都有嘅。佢上邊咧仲有一個就係高爾夫嘅練習場啊，不過唔知而家有冇開啊。下底咧就好多黨政機關嘅一啲辦公㗎啦。嗱，呢一個咧就係佢嘅足球場。你諗下一個小區裏面有足球場嘅係好少有嘅啊。呢個足球場唔細嘅喎。嗱，喺呢一邊咧一樣嚇，得各種嘅一個運動場所啦、體育場所啦。呢度就係成個係比較大型嘅兒童樂園啦。風景好靚嚇，下面係山。喺旁邊咧，嗰邊咧就係一個豐田水庫啦。你行出去嗰邊就係豐田水庫啦嚇，水庫邊可以釣魚嘅，但係佢明文規定唔准釣魚。但係好多我睇到有業主係偷偷去釣嗰一邊。呢個咧就係佢嘅業主自己嘅一個體育公園嚇。你甚至係打羽毛球、打網球、打籃球啊，全部都係有嘅。聽講咧就係呢個足球場要交啲嗰啲錢之外，其他嘅全部都係免費嘅。咁好啦，而家去望一望其他嘅配套啊。好啦，而家嚟到叫亞公頂森林公園啦嚇。呢個咧唔係一個公園嘅主大門嘅，個主大門係對外。呢個咧係小區業主嘅，係發展商自己攞錢嚟打造嘅。呢個公園都比較大嘅啊，都搞得好靚嘅。過嚟望一望。呢一條咧就係可以一直行啊，行到圍繞成個公園嘅。呢裏面咧有做到好多嘅嗰啲過道啊，仲有呢邊仲係帶你食鋪嘅，好靚嘅嚇，就好多嗰啲宣傳欄啊、禁毒嚇。呢個主要係一個宣傳禁毒嘅一個宣傳標語嚟㗎，好大嘅行上去嘅啊。呢邊咧有一條登山道，在呢度咧都有一條登山道。就好業主咧，自己咧就係可以喺呢度爬山，爬到後面嘅亞公頂啦。呢度山好靚嚇，一到黃昏嘅時候咧，就見到好多人呢度爬山噶啦。但係呢個係有少少高嘅啊，爬上去。我爬咗幾次，都有幾次中途都唔想爬啦，係有啲高度嘅。但係呢個你話小區裏面擁有自己嘅一個登山公園，係咪好驚訝咧？呢個星河丹台嚇。咁好啦，嗱呢度過去就係佢嘅呢條登山道啦。
呢度有幾條咧就係山上面嘅泉水流落嚟嘅啊！嗱，呢條水溝目前而家冬天咧就水比較細啦，到雨季啊、春天啊呢條河嘅水係比較多嘅，所以講呢個單葉湖就係呢度山上傳落嚟嘅山泉水嚟㗎。咁呢度咧就一直可以爬山啊，一直爬到山頂，都有2條咁嘅登山道。咁好啦，而家去睇一睇其他嘅配套啊！好啦，而家嚟到咧就係第2條嘅商業街啊！你睇下，頭先嗰邊係 F 區㗎嚇，呢邊咧佢係中間係別墅區。呢條商業街都係比較成熟嘅，而家全部都係買生鮮比較多㗎，買生鮮啊、水果啊。因為呢度嚟買餸係好平嘅，全部都係明碼標價嘅嚇。好啦，一樣嚇，買藥嘅，而家買海鮮嘅，呢啲地方都係買得到嘅喎。你睇一條街落去，油係好長嘅，慢慢走啊，都係有排走。哇！拍呢條視頻真係行到真係足足拍到我半日時間啊，行到腳嗰度。因為小區太大啊，一個地方去行。大家同我點個 like 嚇，唔該晒。咁好啦，向前咧仲有一個圖書館嘅，即係供呢啲業主。圖書館裏面咧就好多培訓班嘅嚇，乜古箏啊、二胡培訓嘅、書法啊，全部都係有嘅。仲有嗰度仲有一個業主飯堂嘅，所以佢呢個小區真係嘅。因為曾經有一個江西嘅客戶，佢嚟睇呢個小區，佢話佢屋企嘅縣城都冇敢帶，佢話：我話好似有啲誇張啊！就表明呢個小區星河丹台真係非常大啦嚇。好啦，而家嚟到咧嗱，從呢度行上去呢個位置就係佢叫星空圖書館嚇，免費提供俾業主喺呢度睇書啊，呢係充電嘅。補充知識嘅，平時咧都呢度可以行上去啊。呢邊咧仲有一個手扶電梯嘅，呢度咧就有一個階梯行上去。其實佢每一期都可以望得到，佢係一個空中花園嘅啊。每一期都係挑高嘅，下底咧即係下沉式嘅一個街鋪。呢個圖書館過嚟呢一邊咧一條街，全部都係街鋪嚟㗎嚇，非常之熱鬧嘅。咁好啦，一直都向前行啊，太多啦呢啲街鋪，乜嘢都有嚇。賣鋼琴嘅都有嚇，仲有一個咧就係健身房嚇，小型嘅健身房都係有嘅。好似呢個比較小型嘅。頭先你想大型嘅就去到體育公園嗰度嚇，嗰個係比較大嘅。你睇下，就根本都生活息息相關嘅嘢，全部都玩得到。你諗得到嘅，但係呢度都可以滿足到你嘅啊。好啦，而家嚟到咧就係佢嘅業主飯堂啦，佢係打字嚇。惠陽區淡水街道星河社區長者飯堂，呢個佢係早餐、午餐、晚餐都有嘅嚇。過嚟望一望，好乾淨嘅裏面嚇，佢就相當於係自助餐嘅形式啦。環境又靚，佢照稱嘅嚇，俾你食飯一兩幾多錢？20幾蚊咧可以食得好好嘅。你睇個環境非常靚嘅嚇，你睇佢就係咁樣嘅自助餐嚇，有比較衞生啦咁樣，都非常 OK 嘅。呢個自助餐都係有一個乾淨啦，有平，自助自己買之後嚟稱下，菜式點樣啊都唔錯嘅。咁好啦，嗱，依家佢有分嚇，呢邊嗰邊咧仲有一個卡座嘅，後面咧仲有一個梳化都比較精緻嘅。平時咧懶得煮飯嘅咧，都可以嚟呢度食飯，一日3餐都有。睇個環境就知道啦，唔使驚話污糟邋遢啊，唔衞生啊，係咪先？咁好啦，今日足足拍到半日嚇，行到我腳都軟啦。咁而家買緊嘅都係 T 區嚇，我都唔想去介紹啦，比較辛苦啊。呢個咧就係佢嘅售樓部嚇，未來嘅嗰個會所，依家上邊2樓全部做到會所，佢就叫丹台會館。咁呢個咁大嘅社區，佢而家咧會所已經有幾個嘅，包括體育公園嗰度都係，樓下好多都係。呢個咧就係星河丹台，佢可以價錢賣得比人哋高，佢係有底氣嘅，可以講足不出戶享受所有嘅配套。但係佢周邊有三甲醫院咧，有大型嘅天龍商場同埋大潤發咧，呢啲咧，因為呢度係屬於淡水，行咗去好多地道嘅，好似客家菜啊、山尾味啊、老淡水雲吞啊，仲有一個昌華酒樓啊，呢啲係當地嘅啲美食，步行咧都係3-5分鐘都可以行到嘅啦。所以講呢度就係星河丹台啦。好啦，今期視頻咧就介紹下呢度啦。如果你想繼續去睇星河丹台
了解佢嘅戶型啊，示範間嗰啲呢，我要同評論區嗰度有一個連接嚇，星豪丹台嘅樣板間視頻呢啲啊，你可以點落去睇。今期嘅視頻就介紹到呢度，記得同我點個 like 啊，下期見啦，拜拜。